黃曉林，唔係，即係我叫曉林啦。今日嚟到貓夫婦嘅生存系列，而家咧就係手機版嘅，不過我係手機版兼電腦版啦。係啦，咁首先開始係掘木噶啦。咁我見到嗰邊咧，咁我見到嗰邊咧都有啲嘢噶啦。咁我哋過去嗰邊先啦嚇。有啲危險，唔好意思。嗱，我嘅呢個木組嚟㗎啦，咁佢按埋幾下跳咧，我就變咗飛㗎啦。冇錯，咁我首先掘咗啲木先咯，係咯。小福森，小福森，有冇啦？其實我細佬喺我身邊嘅，嗱。攞住個工作台。這是工作台，努力耕田，沒錯。先咗呢邊先啦，係咯，掘咗啲木。好啦，咁而家見到啲煤，咁掘啲煤先啦。嗱，咁我見到咧，右上嘅圖中咧，我係白色嘅嘛。咁我見到附近都好似有啲羊，係咪有得照？應該係啦。縮細先啦，係咯。
我舐你個女啊！即刻同我跳落屎坑浸死自己！你講乜嘢啫？我話大家舐啊！舐下大家咁咪溝啲好情趣咯！舐啊！係啊，爸，佢話踩啫嘛。可唔可以？今日我叫啲竹蟹俾你食。你話俾咩我食啊？竹蟹啊，好食噶，啱晒你哋。竹蟹想毒死我？即刻同我喺廿樓跳落街！要驚！要 get 咯！跟足你 order 去做啦，焗到好熟。好香啊！啊，做乜整木果啊？大家射精啊！你咁變態，即刻同我對田區食晒垃圾佢！咩啫？我話咁呢度有把木果咁要。大家唔係話要寫啲 drink 嘅。係啊，我要可樂。有啦，阿叫啦。大家食到咁飽，不如食紙啊！你話食咩話？紙啊，好新啲啊！你得食啦。好，你咁中意食屎，我教你，要食新鮮嘅屎，屙嗰個。要食足6年齋，4年冇行房，3年冇睇 AV，2年冇夾女，1年食自己，半年冇沖涼，1個月冇換底褲，仲要唔可以調轉着。你有冇啊？你有我即刻食。好啊，等我5分鐘，我即刻開俾你食。你刮走咗個工作台先啦，先停咗份嘢我食嘢。我而家食飯嘅本身，咁我而家食嘅等下先。我今日翻嚟啦，我啱啱好食完，差唔多都5分鐘，差唔多都唔使幾秒鐘就食完啦。有錯。我馬上要繼續拍片噶啦。有梅先，抹啲梅先。我得薯片啦！今天我要这个零食。其實好作弊，我唔作衰咩？哦屎啊！我都唔用㗎啦。